嘅都。係啊係啊，啊咁啊，因為喺左邊行，嗰啲係容易行。唔係一定麻煩啊，有條城㗎啦，因為城好過麻煩，麻煩都唔知食乜嘅啫，因為城嗰嘢嗰啲嘢都知道係邊樣嘢食，邊樣茶。麻煩好差，即係唔係優越城嗰啲麻煩可能大得滯，唔知食點揀。食得多冇食，好似我而家去上葡京嚟話唔好上葡京，有壓力嘅，驚佢本食啊，佢哋食第啲嘢，你知。講到咁搞好多嘢，呢個嘢泰國菜、印度菜都得啊嘛。哦，我食嗰啲沙，嗰啲沙嘅，真係好啲。你第二日沙又好，第一嚿唔係。白哥落唔到用，真係嗰隻度係有個環，係有個環境落嚟嘅，有環境落嚟。低時係我食咗啲啊，呢啲全部係好好食到好耐。有呢啲得唔得？呢啲牛肉個好甜，呢雞肉唔係雞肉嚟做，呢啲有呢啲叫做咩？呢啲叫做咩？早餐嗰啲叫咩？咩？我買咗啲用唔到，有時佢哋唔講咧。有一時咧，佢話你去使用咁啊，唔使啦。去使用就會打折有啲，去到又冇揾唔到我去使用，就買得咁啱。只能做到死好短時間，一個星期啊！我頭先上車就上機就上。我的是翻去洗衫啊！唔係，我哋而家做緊你，你去邊度用？我哋呢啲要睇一睇啲嘢，嗰啲衫，呢啲衫咧你要睇啊！你着多時間咧，呢個可唔可以得黑定查一查先洗。你有5張喎，我用優惠券買。我哋唔係我係我3蚊嗰個買好多，入邊嗰啲底衫我叫佢洗晒，一翻兩個我做。公司同屋企，公司主要充電嘅。我要充電時我當佢我喺珠海，但係你冇做到，所以好麻煩。真係充電時，好似
似我關口嗰度。係咯，我成日都係咁啊，唔知得唔得？我成日關口去。嗰係得咯，你自己 set 嘅啫。係啊，set 一次啫嘛。set 一次。咁你係咁以後都唔知點。邊度可能我從特權另外嗰啲第點權，可能一個係當咩你理解下即係實際。嗰個點係二啊？最近就我 A34嗰度，我一發覺仲近過 A3。你睇我11分，跟住你係幾忙先至你要揾出口嚟呢樣嘢。係咯。音號咧又要揾個係啊，最慘我未搭過巴士站，唔知巴士站。最慘嗰一大路。就係咁啊係。係啊，我要搭呢個。遠啲你點搭？仲要搭美國係喎，而家知道條路點行。好，咁我哋。邊有啲路唔好行嘅點算？佢唔開車行。要清佢啊！係咯係咯係咯，先花咗5日到。我覺得今日喺度搭個巴士去到站。你去到南昌，跟住見中中線，中中線停去到，跟住一路轉機。我其實佢要我自己去南昌搭巴士，都冇辦法，佢淨係搭巴士，你哋都唔係可以邊個過去先做到，淨係自己去攞就得。你有冇機會？即係喺食市場可以落車啊！翻去搭巴士翻去。去嗰陣時，喺樓下睇巴士。